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啊！我係新手貓貓，咁我哋都好耐冇拍片啦，冇 update 過呢個 YouTube 嘅呢個 channel 嘅。咁咁我哋今日嚟玩啲乜嘢？咁仲記唔記得？唔知係上兩年啊，定唔知幾多年啊？20幾年嘅一隻 game 係重睇地星球重睇。咁我哋嗰陣就同呢個成日而家做咩名唔出嚟咩？跟住就同我 friend 都玩咗好耐，唔係，其實都又唔係玩咗好耐，就玩咗呢個舊 server 嘅嘢啦。咁佢都冇玩啦，咁我都係玩翻嘅，都好耐冇玩嘅其實，係咯，好耐冇玩。咁因為呢個近排發生太多嘢，咁我哋都冇拍片啦。咁大家請咩？咁我哋做個安全調查先。好啊，咁呢個因為佢更新咗好多嘢啦，而且又更新埋新 server，之後舊 server 嗰邊都唔再更新嘅。應該都係唔再更新，因為舊 server 啲嘢已經冇咩人玩，都係嗰啲人啊，都係唔係都係嗰啲回復翻嘅，就翻嚟玩嘅人，通常都係。咁我就因為咁都唔知有咩可以玩，就玩咗呢個。玩翻呢隻 game，咁其實呢隻 game 大致上都幾好玩嘅，佢可以識到好多人啦，有啲係台灣嚟新些化，都有好多人，唔同國家嘅人啊，有日本人啦、香港人，有呢個台灣人都有嘅，有北特啦，反正就好多呢個唔同國家嘅人。咁其實我覺得呢隻 game 都還好，因為有時候佢舊 server 啲 bug 太多啦，佢嗰啲都係零零舍舍嗰啲嘢，都係嗰啲 bug 嘅，冇咩特別，都係日常。咁新 server 佢更新咗啲嘢啦，咁例如佢更加好升級佢嘅裝備啊，護盾啊，機甲有呢個升級，有槍械之類啊，咁等級都係棘嘅，都係棘住咁打嘅，因為佢每限等咧，其實都好無謂咯，其實。咁我哋都係整一整啲日常就完咗個今集佢咯。
做啲咩好啊？唔知做咩添。係咗個乜資源樹？睇下自己得唔得啊？damn！撲街！咁我哋應該咁我哋整個打靶挑戰之後，再整一個整一個打靶，之後整埋個衣電佢。咁我哋因為衣電要比較麻煩，所以我哋快快脆脆搞咗個衣電佢，就打埋個靶就完啦。今日就係好快，其實都唔快，其實都6分幾。咁唔理啦，咁我哋直接挑咗佢哋啦。咁其實我對咁多位觀眾都係深感抱歉嘅，因為我都好耐冇出片啦。咁之後可能會出翻 Roblox 或者個星球重睇嘅片呢個 Broadfoot 呢個 Roblox 啲嘢，咁我哋都唔多講。咁我哋講翻呢個星球重睇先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去邊呢？我唔知，因為等好耐，所以我哋嗱嗱聲搞掂佢之後就走人，就撇得。好長喎！咁啊，跳咗隻 boss，做個 pause boss，我哋有冇計啊？56呢，都打到嘅，打唔到，跌。真係痛！哇，好痛！你咁其實講真啦，呢隻 game 其實講真，呢隻 game 俾我嘅感覺其實一隻又唔算真嘅一隻 game 嘅，一隻生存未來生存 game 喎，咁其實 OK 嘅。咁我相信你哋都有睇嗰個廣告，一隻新 game 廣告，我唔知有冇機會話俾大家睇，或者話另外一隻嘅生存 game。我哋都係都知嘅，畢竟我唔係全職嘅 YouTuber 啦，YouTuber 我係一個創作者，得閒拍片咁。咁我哋對呢個拍片亦都還好。
因為有時候我懶，即係我嘅剪接師啊唔幫我做嘢嘅，條友啊拖住嘅，咁我哋都，唉，都費事講佢啊，你話係咪？Holy shit！跑到嚟地光嘅，因為講真啦，咁多位觀眾唔知有冇啲咩好 game 推介，可以去玩下手機 game，咁我都會，咁如果本人能力仲允許嘅話，咁我都會去撈翻，撈嚟玩下。咁啊，都唔知大家近排點咧？咁我哋其實都呢個唔合，咁唔知大家想玩啲咩？想睇翻咩手機 game 啊，或者睇翻我電視頻道拍翻咩片，拍翻嗰個系列嘅話，其實可以下面 comment 我嘅，咁我都能力緊去嘅話，都會拍俾咁多位睇嘅。就睇我睇片之前記得想要點個靚讚，咁啊有意見啊提出，有意見可以俾我改嘅咧，可以留言 comment 我嘅，咁我都會選取下嘅。咁我都會改啊，咁盡可我嘅能力去改，盡我嘅能力去改，咁我成，咁我應該都會拍翻片，或者有時候可能會斷更少嘅，咁呢啲嘢睇我得唔得閒，睇唔得閒咩？唔得閒，一定。